Wow, look at this. Oh, cool. Can you be in my video？ 你明點解咁多女士喺度食飯？今日嚟到尖沙咀食正宗韓國苦飯啊！韓國朋友介紹嘅呢間餐廳。追個韓國朋友同埋我老婆一齊喺度食海鮮苦飯。呢度海鮮苦飯主要有4款，而且仲有幾個不同小食。我哋要咗一個蝶魚海帶湯，仲會有一個苦飯，有6個小前菜，仲有一個燒青魚。食苦飯就首先將啲飯畢晒出嚟，你可以將啲飯同紫菜或者其他配菜包住一齊食，自製一個啱口味嘅手卷。第二個食法可以加啲湯或者茶，臨尾就泡埋嗰啲飯焦一齊食。大家睇我啲片都知道，我好中意飲湯。呢個蝶魚海帶湯非常之鮮味。睇一睇啊，呢度啲海帶呢係第一次嚟香港，一般佢哋只會出口去日本，都係餐廳老闆把炮，所以先攞到貨源嚟香港。個湯入邊仲放咗少少蜆仔啊，增加個鮮味。我哋仲嗌咗2個配菜，一個係炭烤豬肉，另外一個就係綠豆餅，兩個都超級好食。煎到好香，入邊個餅咧，佢壓到入邊啲材料係溶晒啊！呢個好味，再試下呢個豬肉先。大醬嘅醬汁啦，有啲洋葱，同埋啲豬肉都好腍，好入味。同埋佢呢個餐呢個青魚同日本餐廳食嘅有少少唔同，我仲加埋啲大醬汁，非常之開胃。朋友介紹我飲呢度嘅人參酒啊，佢哋自己釀製嘅，非常特別。同埋望到個奧巴，我都有少少流晒口水。突然間好似有個韓劇嘅男主角企喺我身邊一樣。乾杯！飲完呢杯咁近嘅人參酒，見到咁正嘅小鮮肉，簡直神魂顛倒啊！最後朋友介紹我一定要食呢個鮑魚，佢用牛油煎到好香，而且入邊一啲都唔韌嘅，好好食喎，燒到焦焦香香。